睇開我哋視頻都知道，其實和名唔單止有 whisky 係咪？我哋之前有 Armagnac 啦，有 Cognac 嘅 Rum 啦，我哋都有試過啦。咦，我有一款嘅烈酒咧，我哋未飲過，係 Gin。今日帶嚟一支好得意嘅 Gin，呢支係我哋中國製造嘅，叫島嶼聖典啊。咁樣呢一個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啦，樂維，佢喺當年嘅時候做嘅一個小批次手工金酒啦。金酒嘅意思就係佢哋用一啲蒸餾嘅小麥啦，加好多嘅香料啦，即係浸泡完之後咧，重新去到蒸餾出嚟嘅。咁其實金酒咧會有我讀俾大家聽啊，因為我唔係金酒嘅 professional 啊。金酒會呈現一種咧松油啦、乳酸菌啦、草本香料嘅味道啦。同時咧，我哋並沒有擺一啲叫做松樹相關嘅材料嘅。咁點解要做金酒咧？咁阿樂維都有講喎。2年嚟咧，我哋一路咧就磕攀度跌跌撞撞咁研究金酒嘅製作啦。品嚐金酒就好似欣賞交響音樂會啊。每種香料咧，好似一個樂手啦，各自扮演自己嘅角色啦。杜松子咧就係小提琴，香菜種子就係長笛，橙皮就係大鼓喎。咁就連最冇存在感嘅三角鐵咧，少咗佢都爭少少，都變得不完美啊！製作金酒對於阿樂維嚟講啊，就好似尋找完美的演出啊！點解揀呢支嘢？呢支係佢送俾我嘅。呢支酒咧，其實佢係攞咗去參賽，咁我冇記錯咧，係攞咗 WWA 入邊全球最佳金酒銀獎嘅。咁應該係我哋全國好似係第一個攞啦，我都唔知後邊有冇人攞過。而呢支酒因為我當時我飲過一次，過癮喎，好飲喎。喺呢度我帶出嘅問題，究竟金酒值唔值得好似咁樣去品飲呢？喺我哋嘅烈酒入邊，究竟佢係一個乜嘢角色呢？第三樣嘢，金酒係咪永遠成為配角，只可以攞嚟做雞尾酒呢？金酒其實咧，佢嘅價值上唔到去，有一個好核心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咧佢嘅風味好多時候係來源於你加咗乜嘢原材料去浸泡，再進行蒸餾，所以導致到咧金酒嘅價格咧上唔到去。因為佢風味係可以被製造嘅。呢個世界值錢嘅嘢咧幾件事，第一件事係稀缺性，好似黃金一樣。第二件事製作方式，佢嘅製作方式夠唔夠足夠簡單啦？會唔會有科技與肯活啦？如果有科技與肯活嘅情況底下咧，好大程度地咧係唔值錢嘅。第三種風味是否容易被複製？威士忌、朗姆、干邑呢三大品項入邊咧，佢哋都係可以透過熟成啦，自然地去產生某啲嘅風味。我嘆下先啦，金骨啊，啲桔仔皮啊，好靚啊，好舒服。而且呢支酒唔知我擺耐定點咧，冇乜酒精感啦已經，好香好香好香，有陣蘆薈啊，哇好香啊！我中意金酒一樣嘢㗎，好似我哋飲 whisky 咁樣，佢係好幽香嘅。齋飲金酒好多時啲味咧係有甜味，點講咧？佢又唔係好甜喎，但係調轉咧佢係少澀澀地嘅，但呢種澀澀地好舒服嘅，好似有啲似我飲咩茶酒啊。下次如果你去到酒吧嘅時候咧，不妨你去問下個調酒師，喂，你呢度有冇啲 Gin 酒可以推薦下？睇下佢有冇啲特別嘅 Gin，下次有啲咩好酒再同你分享，好冇？拜拜。